咦 ，Esther， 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部 computer down 咗，我想麻煩你幫我 print 啲嘢得唔得啊？咩嚟㗎？冇啊，上個 weekend 咧去南丫島撞個 Joyce，同佢一齊影嘅啫。啊，又會咁啱，成個公關部啲電腦 down 晒嘅。其實得我一部 down 嘅咋，但係我想 print 相啊嘛，咁全公司人都知道你部 printer 最靚㗎啦。唔介意我睇你相嘛？隨便啦。影得幾靚喎。係咩？睇下先。下一幅咧。呢個係冇，係百里仙嘅大廚啫。呢啲無謂人唔覺意影親啫。啊，有客，品叔招咩人？唉，請坐，先生。先生，坐。幾多位啊？一位。飲咩啊？龍井唔該。好啊。龍姐，做咩？品叔啊，樓上咧有張台你未執㗎，呢度我得㗎啦。係咩？係啊。我本簿都冇執低喎。係咧，去啦，呢度我得㗎啦。嚇！師兄，龍井啊，唔該。係咧，揾啲咩食啊？我哋百靈司咧有三寶嘅，係人食嗰啲話翻尋味嘅。我私人整個8折俾你啊！我想要一個白飯同一個海皇翅。嚇，係咁多啊？食住先。好啊，好快嚟嚇。喂，海皇翅，靚仔，喂咁多啦？係啊，個靚仔點菜都型過人㗎。喂，俾啲心機煮，唔好失女人啊！魚翅撈飯，哇！乜啲口味咁騎呢㗎？白飯係最基本，魚翅係最複雜，但係兩樣嘢同樣講求質素。外邊嘅黑色咧咁樣叫，肯定佢係行家，想試下我哋嘅水準。會唔會係嗰啲咩食家或者雜誌嘅食評人嚟試菜啊？哎呀，高手殺到嚟，一定唔可以失禮街坊。等我快啲做個靚仔先。咁我哋個次就落多幾成功力啦。唉，我哋唔使刻意去討好任何人嘅，只要我哋保持翻自己嘅質素，就算係邊個嚟都好，我哋都係咁樣煮噶啦。你準備高湯，做嘢啦。慢慢食下，有咩隨時嗌我啊！果然冇令我失望。唔該。係。幫我寫多個菜啊。好啊。哎呀，嗰個邊個嚟嘅嚇？喂，點啊？點解我哋個次咧煮成點啊？岌下頭咯。你咁樣碗飯咧，我已經照足師傅咁講噶咯喎，每一飯同每一飯之間咧留翻啲空間，唔好握得太實，咁食起上嚟咧就唔會太軟，亦都唔會太硬，咁就會好有口感噶咯喎。你講成籮咁多嘢做乜啫？人哋食咗一啖啫。喂，佢想嗌味餐牌冇餸。睇過燉豆腐。燉豆腐咩嚟㗎？佢話我哋廚房師傅識整噶咯喎。燉豆腐咩嚟㗎？你識整㗎？喂，燉蛋係聽得多啫，乜豆腐都可以燉嘅咩嚇？唔係啊，豆腐本身咧嫩滑清淡，如果煎咗咧就會鞋口，如果用上湯用肉汁淋上去咧，就會搶咗佢嘅鮮味。燉豆腐真係好難。唔難，唔燉咪得咯。喂，我呢度食海鮮啫嘛，食齋叫佢齋鋪啦。呢味唔係齋嚟噶，粉絲
你同我準備啲熬湯嘅下架魚，同埋大量嘅黃豆啊。係有哥。當姑燉盅。我出去招呼靚仔，搞掂叫我。有哥燉盅啊！我要廚房最大一個。一個人食啫喎。啱啊！我要燉嘅亦都係一磚豆腐啫嘛。有哥呢個夠大啦好正。哇！燉豆腐，可以的。用大量嘅黃豆逼出豆腐原有豆香同鮮味，的確有心思。我用下欄嘅魚芽，好濃豆香。豆腐種咁樣包封住，有燉上燉嘅效果。豆腐既可以吸收竹香同荷香，亦都可以避免同魚湯過分嘅接觸。哇！咁呢嚿咩嚟㗎？嗰啲係豬網油嚟㗎。呢磚豆腐冇炸過，豬網油嘅焦黃係因為灑咗油，用火燒過。畢竟油炸過豆腐唔會沾上肥膩，但又可以保持內裏嘅嫩滑。一樣，同當年嘅水準一樣。我係識你哋馬師傅㗎，可唔可以請佢出嚟見下面？係咯，好。唔係唔可以，不過佢走咗啦喎。你做咩啊？推車啊，婆幫你推車啊！嘿，我唔識你，係啊，唔使你行開啦！你哋做鬼住我啦，都話實，哎呀，我話咗唔使你幫啊，越幫越忙，整跌晒我啲嘢咁算點得㗎？越幫越忙都係唔使你幫㗎啦。咁啱嘅，快！喂，想去邊啊？食海鮮。咁你想我點同周生講啊？你咩都唔使講啊，因為睇我唔到啊！咁你讀完學位都係年零2年嘅事嘅啫喎。咁點啫？寫字又咁惡頂，你唔中意嘢一日都好惡頂噶。咁就咁走咗出嚟，唔覺得自己好任性嘅咩？咁冇嘢噶，我走咗出嚟，我爹哋又冇事，咁皇朝都唔會冧噶，我任性得起啊！隻 CD 幾時出得成啊？就快啦！冇嘢講啦。喂，我有嘢講喎，講下你個笑啊！冇啦啩，顧掂你自己先啦，大小姐。我知你爹哋 cut 晒你啲卡。喂，唔使啊吓，呢期啊自己賺錢啊，大個啊，我而家自己又可以使自己錢啊。嗱，如果有興趣幫襯下我咧都好嘅，我哋個廚咧煮嘢好好食嘅。真係冇嘢答我同周生講啊？你輕輕同我爹哋暗示，叫佢唔使擔心我啦。輕輕好咯喎。你係知我唔會出賣你？你會唔會？兄弟嚟啊！自己 take care 啊，等聽你 CD 噶。冇問題啊。你係咪知道係我所以走咗出嚟啊？識得我呢味燉豆腐嘅，除咗師傅之外，就只有你一個啫。我好想知，你仲係咪以前天才橫溢嗰個馬友？你認為咧？以你嘅廚藝，應該去得更高噶。我唔明點解你會揀呢度？你唔覺得屈就咗你咩？都係煮餸啫，有分別咩？
你呢個南丫島，就算做得更好，都唔會有人知嘅。有時出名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，睇你自己要求啲咩嘅啫。廚房係我哋嘅戰場嚟嘅，作為一個戰士，都希望可以打一場世紀之戰。但係喺呢度根本無用武之地。冇所謂啊，我反戰嘅。你煮好餸出嚟啊，都係想人欣賞啫。你估喺呢度會有人識欣賞你燉豆腐咩？總之喺呢度，我可以過我想過嘅生活。如果你唔重出江湖，我點可以同你再分高低？你仲係放唔開？當日師傅話我技巧好，但係你有創意。其實喺師傅心目中，始終係睇高你一線。或者當日你真係高我一線嘅，但係而家我有信心贏到你。既然你咁有信心可以贏到我，咁你咪當自己已經贏咗我咯。下一班船就快開噶啦，唔送啊！